老将軍郊外は周囲を説得し、苦肉の策で曹操との内通を図った。郊外の密書は関卓によって曹操のもとへ届けられたが、疑惑を抱いた曹操は真偽を確かめるため将官を呉へ密かに送り込んだ。金將軍，黃將軍身體點啊？好好多。喺投靠丞相之前，佢一定可以復原嘅。周瑜將佢打到好傷，只不過我相信丞相一定會加以補償，榮華富貴享之不盡。但係蔡和把聲喎，睇嚟黃蓋叛變係真㗎啦。喂，鬼鬼祟祟喺度做乜嘢啊？嚇！即刻起身！係蔣大人啊！佢曾經試過偷走，實有古怪啊！要想個辦法去教佢先至得啊！不過太史慈份人冇情講噶噃。點算好咧？子翼，經過上次，你竟然間仲夠膽翻嚟？其實係咁嘅，我只不過係想同公瑾兄聚下舊咁啫。混帳啊！係唔係曹操叫你翻嚟探聽啲乜嘢咁啊？唔係啊，你相信我啦。信你？你估我仲會學上次咁蠢咩？我當你係朋友，你就趁我飲醉酒偷走蔡瑁嘅密函。你唔好誤會啊，公瑾兄，我點會做埋啲咁樣嘅嘢呢？唔使狡辯啊！唔係睇在我就要出征，我一定會啊，一刀劈開你兩截啊！太史慈，同我將佢韞住先啊！仲唔快啲行？今次死梗啦！以前喺水鏡先生司馬徽嘅門下，曾經同時擁有伏龍同埋鳳雛兩個得意門生。伏龍亦都即係指孔明，俾劉備三顧草廬之下請咗出嚟。鳳雛就係指龐統，自從荊州失陷之後，佢就銷聲匿跡啦。喺孔明嘅安排之下，龐統同埋孔明呢兩個天才又有機會見面啦。孔明兄，好耐冇見啊！孔明兄，我對於你嘅近況都略知道嘅。拖你落水，你唔會介意啊嘛？咁嘅時勢，你同我都好難置身度外噶啦。周瑜今次揾到好嘅餘利嘅。其實較早之前，周瑜亦都試過揾人招攬我，不過仲未係時候。另外，曹操嗰方面亦都有揾過我幫佢手，而我始終都冇應承佢。人才當然多人揾啦。孔明兄，你三分天下之計，喺目前嘅亂世，可以話係最理想嘅妙策啊！你係咪打算先將曹操趕出荊州呢？事緣兄肯幫手嘅話，事情就容易辦得多啦。太客氣啦，我一定會盡力而為。周將軍，周將軍，
今次連天都幫我哋啦，簡直係奇蹟啊！睇你咁興奮，究竟有咩事？佢肯嚟啦，龐統終於答應肯幫我哋啦。咩話？係咪真㗎？係啊，我總共揾過佢7次，佢都一一拒絕，而家竟然自動嚟投靠啊！的確係值得高興啊！你即刻帶佢嚟見我啦！係。明軍師馮錯肯自動飛嚟，以後就唔需要依靠孔明啦。嚟飲杯，今次得到士元兄你嚟幫手，我真係感激不盡啊！曹操攻佔咗荊州之後，我就流離失所，連容身之地都冇啊！如果你肯留喺東吳幫我手嘅話，咁我哋真係如獲至寶啊！若蒙將軍不棄，我樂意效勞。啊，簡直係求之不得啦！士元兄啊，如果要破曹操嘅話，你認為應該用啲乜嘢方法呢？除咗火攻，別無他法。吓，同我諗法一模一樣啊！不過長江咁寬闊，就算敵方兵船有一隻着火都好，其他嘅兵船亦都會立即散開去第二邊嘅。有道理，咁有冇咩方法啊？當然有啦，使用連環計就可以啦。用連環計？啊，明啦！連環計啊！今次一定要士元兄你嚟幫我手先至得啦。周將軍，你而家已經揾到可以釣到大魚嘅最好魚餌啦。係啊，你放心啦，我會盡力幫你。與此同時，蔡氏兄弟仲未知道中咗計，佢哋仲打算設法營救蔣幹添。你哋千祈要小心啊！得咗。蔣大人，哦，大人快啲走啊！多謝晒你哋啊！睇嚟唔見有追兵咁噃。多謝晒啊！我翻去會向丞相報告，話你哋都係真心投靠噶啦。仲有添，有份禮物俾丞相嘅。吓？綽號鳳雛嘅龐統先生啊！啊，呢位就係著名嘅兵法學家龐統先生啊，係咪真噶吓？丞相佢一定知道係唔係真嘅，佢一定會好好咁賞賜你哋。請你多多指教啊，蔣大人。我已經一早同你預備好船隻噶啦。啊，係，你真係諗得周到啦，真係多謝晒你啊！而家時間差唔多噶啦，你哋快啲趕去先啦。呢次丞相一定會好開心嘅。周瑜，睇住啦，告辭啦。辛苦晒，總算放下心頭大石。多謝晒你啊，金將軍。要多謝你哋先至真。點會翻生噶？蠢材！我哋兩個根本冇死到啊！太好噶啦！竟然呃我哋，學你哋啫。咁樣曹操應該唔會起疑心噶啦。
於是乎，龐統向住曹操嘅大本營進發啦。天下雙雄，伏龍同鳳雛都好清楚知道，想要收拾亂局，唯有實行孔明嘅三分之計。亦因為咁，佢哋各自運用智謀，同曹操展開對抗啦。龐士元參見丞相大人。好歡迎你嚟呢一度啊！承蒙丞相你多次嘅招攬，可惜一直未能效命，請丞相你包涵啊！長官頭先已經將一切話晒我知啦。你捨棄咗周瑜嚟呢度幫我，究竟係點解啊？周瑜嘅為人太自負啦，佢缺乏大將嘅容人之量。我聽聞丞相寬宏大量，而且肯接納別人嘅意見，因為咁，我決定投靠丞相啊！太好啦！留俾佢擁有孔明作為佢嘅軍師，至於喺東吳嘅孫權，亦都有周瑜幫緊佢手啊！而家天助我也啦，派你幫我手啊！我而家再冇嘢驚啦！丞相過獎啊！鳳凰無寶不落，事緣我知你嘅心意嘅。我軍嘅軍容，先生覺得點樣啊？遼臨一帶做好晒預防背後偷襲嘅準備，呢個布陣比起孫子不遑多讓啊！能夠得到軍師你咁樣讚賞啊，我嘅信心增強咗好多。 24道水閘，由設計成好似城郭咁嘅兵船駐守，丞相確係善用兵法啦。我聽聞周瑜善於水戰，所以要嚴加防範啊！聽到軍師呢一番話，我真係放心好多啦。好辛苦啊！加埋荊州嘅水師，兵船嘅數目有幾千啊！論實力啊，絕對唔會輸俾東吳嘅水師。冇錯，漏船、鬥艦同埋蒙船，種類的確係一應俱全。丞相用兵簡直令在下深感佩服。不過依我所見，仲有一個缺陷。我嘅兵法會有缺陷啊！軍中似乎缺乏好醫生噃。啊，點解你會知道㗎？我見到好多士兵都好似病咗噃。呢個問題的確令我好頭痛啊！大部分嘅北方士兵都唔熟水性啊，所以多數都暈船路。再係咁樣落去，情形就會變得好麻煩噶啦，甚至乎會影響到決戰嘅成績添啊！長江唔單止水深，而且浪大，風勢仲好強勁添，令到船搖得好厲害。北方嘅士兵暈船浪自然係理所當然啦。無論我點樣叻都好啊，我都冇可能控制到大自然噶噃。講得好啱，所以要令啲船唔再搖動。你話唔再搖動啊？係。大約以30隻船為一組，船同船之間好似咁用一啲鐵環將船互相連住，喺上面鋪上一啲體積較大嘅木板，就好似喺陸上咁樣啊！人同馬都可以好輕鬆咁行動。丞相，呢個就係叫做連環計啦。連環計，冇錯啦！呢個確係致勝嘅妙策啊！呢個只不過係小人嘅提議，最終都應該要由丞相你嚟決定。啊，的確係個名軍師嚟啊，名副其實啊！我立即召集鐵工，盡快展開連船嘅工作啦！好多謝你啊，軍師以後就請你多多賜教啦吓。
丞相你太過獎啦，我會盡力以報知遇之恩。好，我哋飲杯啦。啲水暖咗好多噃，差唔多啦。十全十美啊！得你嘅指點，士兵已經冇事啦。因為咁樣，軍中嘅士氣亦都增強咗好多。就如你睇住嚟啦，我實將你支水師打到片甲不留啊！係邊個？啊，元直兄，好耐冇見啦，士元兄。我聽人講你已經投靠咗曹操，你唔係打算將我今次嘅計謀喺曹操面前嚟揭穿啊嘛，元直兄？啊！我哋都係水鏡先生嘅門生，假假地大家都係同學嚟。不過時勢係會變嘅，我而家係佢嘅人啊！知唔知你嘅一句說話就可以令到東吳81州嘅所有百姓生靈塗炭、家破人亡噶？咁樣講起嚟，你所獻嘅連環計同樣會害死曹操80萬大軍噶噃。元直，你真係要講俾曹操知道？士元兄，其實我個心早已經立志幫劉皇叔噶啦。曹操逼死我娘親，我曾經當天發誓，今生今世都唔會幫曹操諗任何計謀，我唔會識穿你嘅，你放心啦。啊？不過當連環計成功嘅話，恐怕會玉石俱焚，到時我條命都好難保得住啊！咁樣就等我教你一個方法，等你可以安然脫險啦。乜你真有辦法咩？冇錯，只要散播一啲謠言就得啦。嗰晚喺曹操嘅軍隊中，突然傳出咗一個流言，話喺西涼嘅刺史韓遂聯同馬騰率兵作反攻入許昌。由於事態非常嚴重，喺第二日，曹操立即召集所有嘅武將啦。韓遂一直有作反之意，今次嘅謠言未必係完全冇根據嘅。一直以嚟我都係憂慮呢件事啊！有邊個願意同我率兵翻許昌平亂啊？小人願意為丞相效犬馬之勞啊！丞相，自從我侍奉丞相以來，一直未曾立過功，我為咗呢件事一直耿耿於懷。有你幫我咁就可以放心啦。好啦，徐庶，我就俾你1000騎兵啦。丞相，1000騎兵嘅數目實在太少啦，我恐怕應付唔到喎。咁我就俾夠你2000啦。仲未夠啊！丞相，我要嘅一定係精兵。好啦，咁樣我就俾夠你3000精兵啦，好嘛？多謝丞相。丞相，我都有一個要求啊！你有咩要求呢？軍師啊，喺嚟呢度之前，我睇過東吳嘅情況，發覺對周瑜不滿嘅武將，除咗黃蓋、坎澤、金陵，仲有好多。如果丞相批准，我有信心憑3寸不爛之舌，游說佢哋嚟歸順丞相麾下。到時候周瑜就會變成孤立無援，冇法子再同丞相抗衡噶啦。哇！你真係可以咁樣做嘅話咧，我會稟奏皇上嘅。
賜你晉升啊，大臣之類嘅要職噶啦。我咁樣做並唔係為咗名譽同埋地位，我只係希望能夠拯救萬民啫。原來係咁樣啊！算我失言啦。總之，今次嘅行動好危險嘅，軍師你千祈要小心啊！係，咁我就去啦。事緣兄，你咁做都係想脫身啫。為咗收拾亂局，孔明努力推行三分之計，而龐統就利用連環計配合火攻，企圖殲滅曹操嘅水軍。另一方面，周瑜火攻嘅策略亦都已經完全準備就緒啦。劉備、曹操同孫權三個當代英雄，為咗爭奪天下霸權，已經做晒赤壁決戰嘅準備啦。